呢個烏蛟騰，而家係9點10幾分。佢寫明喺個牌啊，本村嘅啲咁你唔好搞啊！咁啊，有先。呢度係九擔租。呢條路去吊燈籠，吊燈籠喺上邊，410幾米。喺山上邊已經有啲人喺上邊，前邊就係入口，轉咗上山。呢條就係泥山古道，而家開始上山，上吊燈籠。上邊嘅位置係最斜嘅，而家嘅高度182米。啊！呢度有風啊，吹下風。啊！啲風好涼。好快先上得，呢度咧吹下風就得。仲有200米先到頂，而家嘅高度係218米。入邊一越行開始越斜。對，今日立夏都好熱，路面上有啲侵蝕坑，望到下邊先，條路泥山古道嗰邊，唉。仲有人喺下邊上緊嚟，行完掉頭走。好，師兄，唔該晒。好。仲有好多人行緊上嚟，今日天氣熱啊，要唞多啲啫。呢度大概係高度係281米，仲有130米到先到頂。不過而家越嚟越斜㗎啦，呢個位需要攀爬嘅。呢個位同埋嗰個先嘅位係大概有60幾70度左右啦，個斜幅。見到烏蛟騰喺中間位置，八仙嶺碼頭峰嘅位置。好，到山頂呢個位置係吊燈籠。攞咗你嘅，你食啊？你食啊？
我派個師傅上嚟。印洲塘，就喺度爬上嚟。八仙嶺對面，虎膠堤。哦，正經即係行呢個。係影影咪走人，影得人。呢度落翻去接翻頭先嗰隊唔上嚟嗰隊一樣啫嘛。大隻手巾變咗二個月，冇大手巾，今日佢哋睇睇。寫幾多米啫？呢個牌有寫啊？呢個唔緊要㗎，我睇啦你。周圍都攞到個行程。嗰隻黐線。好，一落山啦，由吊燈籠落山，落去左邊，睇下落去邊度先。呢邊落嚟 ，Hello。碎石又赤，大石又赤，大又赤。嗰個喺呢度落嚟，正話穿咗個林，呢度係峽塘。胡生，早晨。我跟住你喎。就算係行過，我都唔會覺得難行喎。試下得唔得？多謝多謝。可唔可以啊？先付款。有冇搞錯？個零月就買到細。滿咗月係啊。辣杜鵑，軍事要塞，後岸三國時代設有烽火台，三國時代吊燈籠。呢啲係梅子林。呢棵樹都好粗個樹幹。都唔知要行幾耐先行晒啦，2個鐘，2個鐘。啊，你姐，啊，講嘢湊孫嚟嘅。
已經到咗荔枝窩啦。前邊轉左行前少少就到荔枝窩。呢個荔枝窩嘅碼頭，寫住暖窩。個地圖呢度叫做印洲塘郊遊徑，一直都唔知道呢條路叫印洲塘郊遊徑。綠油油山莊，今日都有啲人嚟食飯喎。呢度落去綠油油山莊，客家小菜，都食過返呢度。有好多啲小昆蟲喺度飛嚟飛去，都好多都有啲人。核風風場小廚，呢度係沙媽村，又見到呢個食堂，呢個隱世食堂，福利士多個名叫做。沿住呢條路翻去烏蛟騰，正話睇個牌係5.2公里，都要2個鐘頭。呢個灘嘅，呢個有啲魚喺度，有啲魚，黑色嘅魚。而家喺沙媽村福利士多外邊，呢條印洲塘郊遊徑。而家我背山後邊呢就係吊燈籠，今朝11點鐘嘅時候仲喺吊燈籠。呢個沙媽涌，啱啱到呢個苗山石澗，見有指示牌烏蛟騰3公里個鐘，繼續向前行。苗山石澗。而家呢一段叫苗山古道，苗山古道，仲有大概1.7公里就行到去烏蛟騰出邊。而家係2點，就嚟到2點鐘，仲有3分鐘，繼續行。好，到咗呢個位，今朝早我哋就喺呢度上，呢度入嚟，呢度上吊燈籠。而家我哋正喺沙媽村荔枝窩沙媽村
啱啱衝出翻嚟呢度，回程。